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超人。今日我哋嚟睇另外一個我覺得最好嘅 YouTuber。今次唔係 Jalen 唔係 Elvin 啦，雖然呢個係我真係最好嘅。今次嚟揀第二個。雖然上次嗰個冇咩人睇，但我哋可以繼續努力。今次喺度揀一個啦，都係。就歐子咯。呢個 YouTuber 係佢雖然隔一陣，雖然都隔得耐嘅，就會出一段影片，但係佢有啲咩我哋波夫有啲咩唔明呢，就可以問佢，因為佢可以教晒我哋波夫嘅嘢啦，全部。有時就揾啲交易特輯、果壇特輯，跟住就有呢啲迷因水果嗰啲，而且佢都好多人睇，有297K 人訂閱，好多啊！但係雖然佢係嚟自馬來西亞嘅實況主，佢呢個頻道係從零開始嘅波夫，佢都係同我哋 YouTuber 一樣啦，唔會即係拍，唔會唔叫人訂閱嗰啲，佢都係一樣會嗌喜歡的話不妨訂閱以及點個讚吧。但係原來馬來西亞嘅實況主都可以識講普通話。就喺度寫台灣，你算啦，唔好理佢頭先講啲嘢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點讚，幫我點個讚同埋訂閱我，令我去有100人嘅人訂閱，而家就係得23個。好啦，我同埋訂埋 Jalen Elvin 呢個同埋歐子沒毛多得，你哋都希望你哋訂閱佢。呢個就你哋最中意邊個啦？沒毛，我哋下一次就會講下佢嘅優點。我會呢個都係有廣播幅噶。你哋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。不過按個喜歡訂閱我，另外有100個人訂閱，同埋訂埋 Jalen Elvin，佢哋有1K 個人訂閱，佢哋已經有100幾個人訂閱，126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。訂閱 Jalen Elvin 同埋訂閱我，令我有100個人訂閱，同埋令佢哋有1000人訂閱。好啦，拜拜。